Welcome to Midnight Club。我哋平時好似冇呢個開場白噶喎。係咯，冇點解今日突然間有嘅？亂噏嘅啫。OK OK。Hi 大家好。大家都好。今日好似係要用呢個廣東話嚟錄呢個視頻嘅。係啦，然後雖然我唔係好知點解，但係思思堅持要用廣東話嚟廣播呢個 idea。做乜去到我身上嘅 ？Anyway， 係因為今日係想講呢個故仔嘅，所以咧覺得好似可以試下用廣東話嚟錄一錄，係咪咧？嗯，係啦，因為我諗都冇咩其他機會。開播啦！廢話少講，要有少少廢話嘅大佬。OK， 好似有啲唔自然。想講咩？嗯，不如飲杯茶。好啊，乾杯。同埋呢個聽日咧係 Easy 嘅生日，雖然呢條片出嗰陣時應該都過咗好耐。来吧，今日想倾啲乜嘢 ？Cici 啊，上年日睇《鸟巢东》个展喺富士，咁然后其实你点睇《鸟巢东》咧？我其实几中意佢啲嘢嘅，佢同佢老婆鱼胸嗰啲嘢我都几中意，因为我觉得佢系有一种个好熟悉嘅手法喺入边，喺绘画上，但系佢嘅题材咧系更加亲民，可以讲亲民，即系有种。有種我成長中所記憶中的中國的社會現象，一些很當代的，都不能說當代，即改革開放之後的中國的一些真實寫照入了去，但它的畫法呢，難聽一點說，其實還是 follow 以前的社會主義、現實主義的畫法，但是就與其是見到比如說狼牙山五壯士那些題材，你見到一些新的詮釋入，是啊，所以我覺得是對於了解中國或者不了解中國的人來看，都是有一個很深重的意義在裡面，我會覺得可以這樣說。你呢，你有什麼看法？不是，其實我是想問一下，因為我覺得鳥巢東我一直都很奇怪一件事，就是其實他都是以寫實為主，但是即他真是中國為數不多以寫實為出名的藝術家，然後大家也都即是很 intrigue 他的那個style 啦，即係都好中意佢個 style 啦。咁即係我，但係我嘅即係我嘅問題，可能係在於，其實我覺得中國即係八九新潮嗰一代啦，即係好 anti 咗所謂嘅傳統技法嘅。咁其實鳥巢東係點樣可以喺呢一個唔咁崇尚西方嘅一啲新嘅觀念藝術嘅呢一個大環境之下，發展出自己呢一套嘅嘢出嚟？即係邊個係佢？譬如話邊個係佢老師啊？或者係譬如話其實佢一直係點樣去睇佢自己做嘅嘢？咁呢一代人咧，佢哋全部都係劉曉東、張曉光、徐冰呢啲嘅老師嚟嘅。嗯，即係而且係你知唔知？其實有一個好有趣嘅一個自己嘅小故事啦。其實就係我入當代圈之前咧，我係覺得咧，我係覺得呢一批當代藝術家咧係好唔中意或者好睇唔起我阿爺嘅呢一種。即係唔係講睇唔起佢哋，即係佢哋要反嘅就係呢一種。係，即係我會覺得係大家一定係會。啱 key 嘅，即係佢哋係點都坐唔埋一圍台嘅一批人。嗯，哎呀，只腳有啲麻添。我都有少少。但係咧，哎呀 ，kind of sorry， 大家唔好意思。咁但係咧，做運動。我後邊即係做咗多代之後，我就有機會去同一啲嗰個年代嘅，或者更加係再後邊嘅藝術家，可能七幾年出世嘅藝術家，去講啊，係啊，我爺爺係邊個邊個，佢哋係。其實是很敬佩，不是假的敬佩，即不是說啊天過天過，他們是真的會覺得啊，他在中國很有影響力的一個，即我當時就會覺得為什麼呢？即我會覺得你們最不喜歡的不是就是這些題材嗎？為什麼你會敬佩他們？你不是騙我吧？即但是他們是真的，我就真的想要跟他們談，開始時他們有點客氣，但後面是真的發現他們是真心地欣賞的。其實是我覺得大家都可以理解一件事，是當時的政治環境是很難很難令你可以做好的創作的。嗯，明白。但是有一批藝術家，其實你真的去留意去分析的時候，你會見到他們的作品裡面是有很多他們暗藏的一些自己的一些思想在裡面的。但是當然可能他的表面還是一些所謂很政治的題材，但是其實有很多的小細節度，你是可以發現，如果你真的去嘗試去讀去品味的時候，你發現其實他們是很多聲音是在裡面想即發表出來，而你真的讀藝術或者真的作為他們的學生的時候，你才會感受到其實他們都很不容易，所以我覺得是你真的
嗰一批人嘅學生嘅時候，你就會知道真實嘅佢，佢嘅一啲理念，佢嘅一啲思想，然之後其實你係會被感染嘅。點講咧？其實你要知道佢哋嘅老師咧係冇辦法畫佢哋畫嘅啲題材嘅。因為咧，佢哋嘅老師咧就更加多係可以講四九年到七六年嘅嗰一批所謂政治宣傳藝術家啦。咁呢一扎人咧，咁就大家都知啦，你只能係畫中國嘅好嘅嘢嘅，即係比如話毛澤東喺個天安門廣場嘅發話啊，開國大典啊，或者係所有讚美共產黨嘅嘢，咁喺題材上係好局限嘅。即係你話劉曉東呢一類，佢反映比較。又不可以講低下層，但係即係打工層藍領的生活，係咯，係或者係啲平時大家不會注意到的社會現象咁樣。係曾經嚟講係唔允許發表嘅，安無勢。所以我覺得對於嗰一代嚟講，即係就算佢係成長中係以同樣嘅手法嚟繪畫，但喺題材度，佢對於嗰陣事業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嚟嘅。而且係其實老實講係我覺得西方人係。是從這一代開始去認識到改革開放之後的中國是怎樣樣的狀態，因為其實雖然對於我們來說，就是七六年之前是完全封閉的，對於西方人來說，他們七六年之前有一大忽的中國的歷史是kind of冇了的，所以當其時，就是當他們突然之間這一批藝術家出來，我覺得對於世界來說都是一個很大的一個 contract 在裡面，所以就引起了大家的關注。我覺得其實作為西方人的話，他們不知道即是中國，即是他們覺得中國是可能八五新潮之前是一個很大的空白，但我覺得作為中國人的話，我們不應該這樣看法。作為中國人都應該這樣看的，為什麼呢？因為我覺得中國的二十世紀真的經歷了很多東西的，你是由點講咧？即係四九年之前，我諗即係唔好講四九年之前，一直我哋可以由鴉片戰爭開始講起，即係1840年代開始講起，好遠喎。但係全部有關係的，全部有關係的。點解咧？因為我覺得中國係從1840年代開始到劉曉東呢一批人出嚟啦，我覺得係經歷咗呢、這個即係高處低處再高處再低處嘅一個經歷。因為鴉片戰爭就當然係對中國嘅傷害係好大好大嘅。咁中國人喺嗰陣時係第一次意識到自己嘅國家咧係有幾封閉同埋幾落後。咁於是佢嗰陣時之後咧就開始大量咁樣去學習西方。